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咁我係 Andy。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係回顧一下咧，早幾日咧我哋係喺新漢公司裏邊咧就做咗一個嘅示範會。咁咧示範會嘅主角咧就係我身旁呢一隻 Pete Solana， 係佢嘅系列裏邊咧係最細嗰一隻嘅嚇。咁呢一隻喇叭咧，雖然你睇到佢係細隻少少啦嚇，咁咧但係咧其實佢嗰個做工咧係嗰個複雜嘅程度啦，同埋個用料咧，其實同翻佢嘅大啲嘅喇叭啦，甚至乎佢旗艦嘅喇叭巨龍啦，其實都係源於一轍嘅。咁當日咧就可以咁講啦，即係成個示範會咧嗰個表現咧，呢一隻喇叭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包括我哋係播放一啲嘅人聲啦，咁啊個人聲嘅結像啊、立體感啊，甚至乎我哋聽一啲嘅管弦樂啊，我哋有播到係大提琴啦，亦都有一啲小提琴嘅示範，咁大家可以對比到唔同嘅樂器嗰個質感同埋嗰個音色都可以做到出嚟。咁就喺翻我哋嘅功放啦8度嘅加持之下，以及呢個Letta 嘅 CDP707 嘅 CD 機嘅配合之下咧，咁客人俾到我哋嘅反應咧就係話覺得成個感覺咧，除咗係好平衡度高啦、立體感又夠啦，咁仲有咧係出到一個模擬嘅味道。咁呢一個咧，我係覺得係好開心嘅，因為其實如果一個系統可以係喺一個咁大嘅空間裏邊都做到有咁好嘅反應嘅話咧，其實表示到咧係真係好唔錯。咁其次咧，線材方面咧，亦都可以提一提咧，係用咗英國嘅 Chord 嘅線材。咁咧過往嘅示範會裏邊咧，我哋可能係示範得唔算係好多啦。咁嚟緊我哋都會多啲去試，咁亦都係個反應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就呢一套嘅器材咧，其實咧我哋嚟緊都仲會係喺我哋嘅示範嘅房裏邊咧會係展示嘅。咁如果大家冇嚟到聽呢個示範會又有興趣呢一套嘅器材嘅表現嘅話咧，咁咧就記得係約我哋再去聽翻啦嚇。咁同埋咧亦都記住留意翻我哋頻道啦。咁嚟緊有啲咩嘅活動咧，見到咧都係可以踴躍去參加啦。咁亦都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咁今日我哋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Mm-hmm.